你講過一句説話，就係其實每一個人咧喺一個家庭裏面咧，其實都有自己嘅意義、自己嘅價值。係呢句説話咧，其實好令我反思嘅，因為我覺得每個人其實生喺咩家庭，首先自己冇得選擇啦。個出生順序，你係大哥、家姐、細妹、細佬，其實都冇得選擇。係啦，所以其實既然冇得選擇啦，咁就接受啦，同埋珍惜啦。但係如果仲話要去諗話啊，我可以為屋企帶嚟啲咩意義咧？呢個係另一個層次。係。我其實好好奇，你係點解會有呢一個諗法，同埋你點樣嘗試去做到呢件事？我諗大家都經歷過啦，家庭可能會俾到你好多愛啦，同時好多創傷亦都喺家庭嗰度帶俾你嘅。咁包括我自己亦都係一個即係再次啦單親家庭長大啦。咁你話我細細個係咪同爸爸媽媽關係特別好咧？絕對唔係嘅，甚至乎我有20幾年當中係完全冇見過我爸爸嘅。咁同媽媽都相處時間比較少啦。咁同埋再次佢以前工作壓力都比較大啦。我望翻我成個成長過程咧，我覺得有2個階段嘅。第一，你係要搞掂咗自己，你先可以諗別人嘅。我啱啱上堂咧，確實我冇去到話啊，即係要諗幫啲咩人嘅。我諗到不如幫咗我自己先啦。所以我諗我成個學習過程入邊咧，起碼我知道我係邊個咧，有啲 self-awareness 啦。我知道原來有邊啲嘢我係做得唔好咧，有咩嘅缺陷啦。跟住咧慢慢咧，可唔可以幫自己修補下？可能係有啲我自我價值嘅破壞，我可以修補下。可能係某啲盲點，我可以多啲提醒自己啊，令到自己咧，咦好似都見到自己進步啦。起碼我都要識得去愛自己先。因為如果我連我自己都唔愛，我自己都唔中意嘅話咧，我根本上係冇能力能夠有多餘嘅力量去幫到身邊嘅人啊。但係好 naturally 就係當我能夠幫到我自己之後咧，覺得咦自己而家呢個位都穩陣啲啦，即係我覺得我基礎都好咗啦，咁就開始諗啦，咦究竟有冇啲咩嘢可以做咧？頭先 Winnie 你都問咗一個好嘅問題，就係關於家庭嗰方面啦。咁點解我都會提頭先個 part 咧？係因為如果我都未能夠叫做比較自我圓滿到啊，揾到我想做嘅嘢咧，其實就好難諗到點樣貢獻俾家庭嘅。咁幾時我話 feel 到真係有一個 role 去貢獻俾屋企咧？就係我好記得啦，當時我上咗某一個嘅課程，咁個老師就叫我諗一諗咧，就叫我 picture 下我哋嘅家庭嘅。但係 somehow 咧，我突然間 picture 到一個畫面好得意嘅，就係我見到我全家人圍住一個圈拖住手嘅。雖然嗰時我爸爸媽媽都係分開啦，我唔知點解見到咧，我媽媽喺一邊就拖住2個家姐啦，咁另一邊就係我爸爸都拖住啦，有個空位，咁我就唔知點解見到我咧，小朋友我右手拖住我媽媽，左手就拖住我爸爸，跟住個家庭就圓滿咗咯喎，咁好奇怪，我冇諗過有呢一幕。咁正正呢幕發生咗之後咧，我就真係起咗個決心咧，就係好似我所話啦，即係20幾年我冇見過我爸爸咧，真係唔知去咗邊嘅。我後來真係揾佢出嚟嘅嚇，即係揾啲親戚啊，攞電話即係打俾佢啦，開始聯繫啦，重新 connect 嗰件事。咁我諗對於我嚟講，人生一個好大嘅轉折係同爸爸慢慢相處之後啦，咁發覺咦其實都唔係咁差啫，係咪？佢都係一個人，佢都有佢嘅經歷。咁我哋 connect 咗之後咧，最終喺有一次我家姐婚禮上咧，係第一次能夠將爸爸帶翻嚟家庭嗰度咧，係有埋同我媽媽坐喺前面合照，加上我哋3姊弟喺後邊嘅同框，係咁就真係一個 family photo 咧。which 我諗對上發生咧，已經可能係我2歲嘅時候啦。Back to 你睇嗰樣嘢咧，就話每一個人對家庭都有佢嘅貢獻意義咧。咁我諗呢個係透過我自身經歷，我發覺咦原來我透過我學嘅嘢係真係可以幫到個 family 有啲 reconnection 嘅喎。咁當然，for我爸爸嚟講係一個好有意義嘅事情啦，因為佢離開咗家庭好耐，跟住翻嚟啦。對於我媽媽都係一個好有意義嘅事情咧，因為可能佢都好耐冇見過呢個前嘅丈夫啦。咁我諗當然唔好懷疑啊，大家好似以前咁相愛啦，但係起碼都冇咗個界體能夠相見啦。咁同埋放我2位家姐嚟講，亦都係有機會可以見翻爸爸成個 connection 啦。咁都係由我睇嗰幅圖開始嘅。每一個人喺家庭入邊都有佢嘅意義咧。其實我覺得本身冇對與錯，係一個信念嚟嘅啫。你相信你對家庭有意義咧，你就會諗下你去創造咩意義嘅。即係等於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呢句説話咧？以前我睇書成日都講嘅就係話咧，一切的安排都是最好的安排，係咪咧？其實睇你點睇嘅，你覺得係咪係咯？你覺得唔係就唔係噶啦。咁所以每一件事發生嘅時候咧，如果我要 remind 自己係一切的安排，假設如果都係最好嘅安排咧，咁會發生咩事咧？我當以前我單親家庭都係最好嘅安排啊，我當好多我生命遇到嘅挫折都係最好嘅安排啊。咁我會點樣去 make use of 我呢個經歷，能夠令到我個人有成長，或者可以幫到更多身邊嘅人咧？咁我諗係真係透過我自己一個自身經歷，同埋好幸好能夠將我哋一家人叫團聚翻咧，係嗰件事令我好真心相信啊！只要你相信你係喺家庭入邊有你嘅意義同埋你嘅存在嘅
必要性咧，你就會揾個意義翻嚟咧，希望最終都能夠幫到你嘅家庭或者你自己咧，可以感受到更多嘅快樂。